傳統上咧如果你話拜觀音嘅人咧，佢哋通常都會選擇唔食牛嘅。咁點解究竟唔食牛咧？你問佢哋咧，佢哋又未必真係了解嗰個原意㗎。咁究竟係點解嘅咧？喺我身邊咧，的確有唔少嘅朋友啦，或者我哋嘅師兄弟啦，佢哋係真係唔食牛嘅。咁所以咧個問題就，我都成日見到呢啲唔食牛嘅人，我都問佢：咦，有啲八卦下，究竟你點解唔食牛啊？咁佢有大部分都係話拜觀音啦咁樣，有啲係好得意啊，佢又唔係話拜觀音，佢純粹即係唔知點解咧，食咗牛之後咧，佢覺得反胃啦、唔舒服啦咁樣，咁即係好多林林種種原因，大部分都係因為拜觀音嘅，因為喺我哋廣東啦或者香港咧，信觀音嘅人係特別多嘅。咁但係究竟拜觀音唔食牛係點解咧？佢哋就未必答到即係你啦，或者答到我啦。咁我就有時都會去深入，因為我自己本身我都會信觀音嘅，但係我又唔係話認真太虔誠。我就對我咩都食嘅，即係豬牛雞我咩都食嘅，咁所以我就冇乜太大嘅諗法。咁所以就話咧，我就會去嘗試去揾嗰個原因。即係你問佢哋咧，佢答唔到你；問啲長輩，佢又未必答到你。咁所以咧，自己揾好多唔同嘅原因咧，就話咧，相對比較近啲啦。咁當然就話第一個，我哋分析就話，喂，觀音食齋嘅，因為咧觀音本身佢哋係主慈悲啦、慈悲為懷啦，即係唔好殺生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呢一個係咪成因咧？我覺得唔啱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咁既然如果你話慈悲為懷唔殺生嘅話，咁你連豬都唔食啦、魚都唔食啦、雞都唔食啦，係咪？咁即係基本上淨係食齋得噶啦咁樣。咁所以咧呢個就唔係咁近嘅答案，即係話觀音因為慈悲為懷，我支持佢，所以咧我就唔食。淨係唔食牛唔啱啦嚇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呢個道理就唔係嘅。咁你話第二個原因，有啲人就話，因為咧本身我哋嘅老細啊，太上老君咧，佢嗰個坐騎咧係隻青牛嚟嘅，咁所以咧基本上青牛咧係太上老君個坐騎啦。咁所以就為咗俾面啊太上老君咧，咁所以咧我哋都會係唔食牛啦，為支持翻呢樣嘢，即係青牛後嚟都成為一種我哋嘅神明啊，我哋唔應該去食佢嘅咁樣。咁你話同觀音有冇直接扯上關係咧？我又覺得未必。咁但係一信道教嘅人唔食牛咧，就有機會。即係譬如我一個道家弟子啦。我唔食牛嘅原因係因為佢係太上老君嘅坐騎，所以我唔食牛啦，咁就成立。你話觀音咧就談唔上，亦都未必。咁最似嘅答案就係話咧，原來觀音嘅前世咧就係叫妙善公主，而妙善公主嘅老豆咧叫妙莊王。妙莊王因為本身生前咧就係犯咗啲事啦、錯啦，咁跟住咧佢死咗之後咧，佢就要輪迴嘅時間咧，要做10世嘅牛啊，去救贖佢自己嘅罪業。咁所以咧佢老豆即係觀音個老豆咧死咗之後咧做10世牛咧，所以佢話如果我食牛咧就等於食我老豆咁解。所以咧觀音就唔食牛。咁呢個係一個我哋叫做南，即係我哋叫做中國以南啦，同埋即係啲東南亞地方嘅一種説法。咁所以咧一般我哋香港又好，或者我哋廣東都好啦，我哋都相信咧嗰個答案都好類似啦，即係話咧有咁樣原因咧，所以唔食牛。所以咧為咗我拜觀音，我支持觀音所有嘅做法咧，我就決定咧就唔食牛啦。咁所以係咁嘅。咁不過就係話唔食牛咧，我成日覺得就有好多選擇嘅。因為有時我都問啲朋友，喂，同佢食飯好慘噶，我想食牛，喂，嗌啲靚牛嚟，佢又話唔食，咁啊唔好意思噶嘛。咁變相有時會有啲揀啲豬啊、雞啊、魚嘅地方去食啦。咁可能如果想食牛就，佢自己都問佢想唔想食咧。佢好想食啊！佢啲聞到好香，好中意食。但係因為咧奈何咧就話，因為佢本身出咗世之後咧，因為佢媽咪本身係信觀音啦，咁所以咧佢就由細到大佢阿媽唔食，佢就變咗佢冇得食，冇得食唔食咧就慣咗。但係你話見一啲煎好靚牛扒或者打邊爐食一啲潮牛火鍋，佢食唔食咧？佢好想食，但係佢唔選擇食。我成日覺得就如果假設你本身自己係冇一種好強烈嘅宗教信仰啦，其實佢問佢係咪好虔誠一個觀音信徒，同我差唔多咯。可能我信咯，但係唔係好虔誠咯。但係會唔會為咗呢樣嘢唔食牛咧？我覺得就會有啲人生會損失咗一種嘅味覺啦嚇。咁所以我覺得就話，所以咧喺我哋嗰個唔食牛當中咧，又譬如我好信好虔誠信觀音嘅人，你食齋啦，大佬你直情豬牛雞你都唔好食啦。咁啊，所以係啱嘅，呢個就叫最虔誠嘅一種啦，食齋。第二種就話咧，我淨係唔食牛。其實仲有第三種嘅，第三種係咩咧？就係亦都係有好多人去選擇嘅，就係話咧初一十五，因為有啲人咧初一十五唔食啊，即係譬如有啲人就話我初一十五食齋㗎，咁呢個係其中一種支持啦。咁所以就我可以初十五唔食牛得㗎，咁所以咧亦都有少部分人咧，總之我底一標啦嚇。今日初一喎，今日15喎，咁我就盡量避免唔食牛咧，都算係對觀音嘅一種支持嚟嘅。咁所以亦都冇話即係我哋叫
拜緊觀音嘅人，我哋食咗牛之後呢，就會有一種我哋嘅行衰運嘅説法，係從來都冇㗎，係自己內心對於我哋嘅宗教信仰嘅一種支持嚟嘅啫。所以大家記住咯喎。